为了更深刻的人生，谢谢大家配合。玉龙服装城管理层做到室外，谢谢大家配合。玉龙。朋友們早上好啊！我而家喺廣州三元里附近。今日嘅行程呢，就係一個呢，主要係去試下啲非洲美食。第二個呢，就想話行行三元里咁嘅，同大家了解一下而家三元里嘅現狀。呢度係瑤台村委會喎。呢邊呢，就經過幾十年發展呢，就完全冇呢個鄉村嘅感覺。基本上都係城中村㗎啦，同埋咧，剛才大家可以見到啊，剛才喺地鐵站嗰出嚟嘅時候咧，就係一個服裝批發市場嚟嘅。咁呢度附近咧就好多啲非洲朋友喺度批發一啲服裝啊，咁樣翻非洲嗰邊賣。同埋咧，其實好多中國人咧都係會嚟呢個批發市場去睇下有冇咩平嘅衫嘅。咁價錢方面亦都大家可以睇翻個視頻啦。大家可以睇下呢啲麵包嘅價錢喎。呢度城中村嗰啲街道咧就錯綜複雜嘅，好多外地人都喺度租屋住，同埋喺度經商。同埋咧有好多本村人嘅祠堂喺度。呢個瑤台小學喎。之所以揾到呢間店咧，亦都係喺其他平台上面揾到嘅。上邊嘅人講呢間店已經開咗10幾年㗎啦。就呢間宜城美食店啊！呢度似乎仲未營業咁啊！咁我喺度等等先，個老闆娘好似喺度做緊嘢咁。度佢寫咧就係做東非美食嘅，我睇個圖片就好似唔多味咁啦。而家啲餸就出咗嚟啦，咁大家去睇個視頻咧就係咁大一碟嘅，啲薯仔係比較腍嘅，跟住咧就有一條好大嘅煎魚，個老闆仲俾咗一碗洋葱過嚟喎，洋葱有啲番茄喺度。嗱剛才嗰餐就食完啦，個人評價呢，就如果你係諗住嚟體驗生活嘅話呢，就可以嚟下。咁但係呢，如果你係嚟特意去試呢，就最好唔好啦。間店本身就應該好多熟客嘅，咁啲客人亦都同老闆娘係好熟嘅，都叫佢媽媽咁嘅。即係從東非人民嘅角度嚟講呢，應該佢做啲餸呢就幾好食嘅，非常之家常菜。不過呢，作為一個廣東人嚟講呢，我覺得個人係接受唔到嘅。連我呢個咁求其嘅都接受唔到嘅話，就大家可想而知。附近呢應該仲有好多呢啲非洲餐廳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嚟呢度感受一下。咁而家呢，就食完嘢呢，我哋行翻過去三元里嗰邊。同埋咧，我哋一路上都可以見到咧，係呢度附近係好多啲客人朋友嘅。同埋咧，呢度附近咧就好多呢啲特價嘅衫賣嘅，廠價就燒19蚊喎，褲都係39啫喎。呢度有啲土耳其嘅小食啊。呢度連地鐵隧道都好似有股怪味咁。大家應該知道啦，就三元里咧喺歷史上咧係以抗英為名嘅。咁但係咧，本期節目咧就唔係
珠江歷史啊，我哋就係體驗一下廣州呢邊城中村嘅一個狀況。外面呢條馬路咧，喺幾百年前、100年前，甚至可以講40、50年前咧，其實都係田地嚟嘅。即係大家見到呢度咁多高樓大廈、咁多馬路咁發達咧，其實都係呢幾十年嘅事嘅。我哋可以見到呢度就有好多電動車喺度停放嘅。廣州人尤其而家係本地人啊，對電動車啊，即係佢哋叫電雞嚟講咧，係非常之反感嘅。廣州喺2007年左右就開始禁摩，所以就後嚟市內基本上就冇摩托車呢樣嘢啦。之後咧又過咗好多年，就大概係6、7年前左右啦，就電動自行車亦都係呢個就係啲電雞開始流行啦。你睇下呢度沿路都停咗好多電雞喺度，同埋咧我一直走過嚟呢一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型嘅批發市場。呢個批發市場咧就主要係做皮革嘅批發嘅。我哋終於嚟到沙園里村嘅牌坊度啦。大家可以見到啊，就佢喺村口嗰度係有安檢嘅，係有保安喺度，有人臉識別系統嘅，即係你入村都係要喺度掃一塊面咁。同埋咧，而家村容村貌嘅整治亦都係比較好嘅，即係比起剛才瑤台嗰邊咧，就呢度嘅整體嘅環境係要好好多。我哋隨便揾一條巷啊，咪去睇下。可以見到咧，樓同樓之間咧，嗰啲巷係非常之窄嘅，咁亦都好多啲電線喺度。而家咧就呢啲線大部分都係嗰啲電信嘅線噶啦，咁亦都有啲種係真係電線嚟嘅。呢度啲樓咧，基本上都係啲村民嘅自建房嚟嘅。咁佢哋起咗咁多層之後咧，就出租俾外地人。而家咧，我哋喺條巷出翻嚟呢度之後咧，就係漢英大街啊。大家可以見到呢度沿路咧都係一啲商鋪咁啊。呢度啲商鋪咧都係一啲食嘢或者飲嘢商鋪嚟嘅，咁亦都係為一啲外地人服務咁啊，主要係。呢度各行各業嘅商鋪都有。而家又嚟咗另外一邊嘅牌坊啦。而家我哋行返轉頭咁向呢個沙園里大街進發。而家我哋隨便行一條巷裏邊，呢啲窄巷都係非常之細同埋錯綜複雜嘅。如果隨便入嚟嘅話，係好易走失嘅。以前咧，香港就有一個九龍城寨。即係其實而家咧，廣州城中村咧
就同九龍城寨其實冇乜區別嘅，亦都其實九龍城寨嘅原理啊，同埋呢個城中村其實好似嘅，都係一啲村民佢自建房越起越高，跟住就變咗一個建築群咁。如果你唔熟悉到嘅道路嘅話咧，同埋冇乜方向感嘅話咧，就最好唔好入嚟啦，因為度真係好容易走失嘅。終於好唔容易又從啲細巷裏面行翻出嚟啦。同埋咧，我喺巷裏面咧就會見到有啲咁嘅祠堂嘅。如果曾經有喺廣州呢度打工嘅朋友，唔知有冇喚起你哋回憶？或者喺附近商場打工嘅衣着光鮮嘅姐姐們咧，其實可能就住喺呢啲城中村裏邊。而家咧，我哋又走翻出嚟黃英大街度。我哋可以睇到咧，就啲商鋪其實咧就上邊係有住宅嘅。睇佢設計咧，應該都係90年代中期嘅一啲建築嚟。啲樓咧應該係當年拆遷啊，又或者係啱啱90年代發展起嚟嘅時候，用嗰啲拆遷款或者村裏面嘅收租嘅租金起出嚟。即係可能咧，就當時啲村民咧就將自己嗰間屋咧就起高佢，然後咧就出租，跟住咧自己就會搬到嚟呢啲新起嘅商品房嗰度居住。而家咧可能亦都佢哋都會搬出去啦，亦都可能冇喺度住，喺度環境實在比較差。近期咧就坊間亦都有個傳言就話咧，廣州呢度，尤其係即係三元里附近嘅地區咧嘅拆遷費用大概都會係去到6000蚊左右，就係6000蚊左右一平嘅補償價格。唔會再有獵德村嗰啲一套房補償俾你嘅呢個政策啦。我哋而家睇睇個街市嘅情況，因為佢哋嘅街市。只不過天就落雨啦。不得勁，現在曬雨啦。啱出咗閘口，而家就出村噶啦。前面咧就有一間大醫院。呢度有個街市喎，我哋睇下先。從市場行咗出嚟之後，就個天就一直喺度落雨啦。而家都差唔多落咗成個鐘。我剛才喺度等停雨，等咗好耐。呢度係三元里村嘅後面啦，應該睇個方位嚟講都係北面嘅。我哋可以見到呢個上面咧有一座好高嘅公寓。呢度旁邊咧又係另外一座公寓。同埋咧呢度有間
木棉海豬樓嘅分店。我喺其他博主嘅視頻裏面咧就睇過佢對海豬樓嗰個介紹，呢間海豬樓咧就好出名嘅。咁如果大家嚟到三元里呢度咧，可以查一查個定位，係海豬樓都食飯嘅。呢度咧有一個萬科里三元里嘅一個活動嘅一塊牌喺度，即係呢度係萬科里三元里嘅。嗱，我哋可以見到剛才我哋提到嘅嗰個村民自己自建嘅樓房，佢上面而家亦都係加建咗電梯㗎啦。而家嚟講呢，就好多年輕人都唔係咁中意住喺好似三元里村裏面嗰種出租房，而會揀呢種新興嘅公寓。呢度就係萬科里三元里，喺一個公寓樓下邊有一個好細嘅商圈。而家都差唔多係飯點㗎啦。睇個天色咧，一陣應該會停雨嘅。不過最近天氣都有啲唔穩定。呢個公寓可以住到好多年輕人喺度，亦都承載住好多90後、00後嘅年輕人嗰個希望。喺度有陝西菜可以食啊！呢邊咧又係另外一個牌坊。今日呢個行程咧，亦都唔係一個旅遊路線嚟嘅，咁咧就拍呢個視頻咧，主要就俾大家睇一下廣州嘅城中村嘅一個面貌咁。三元里佢本身咧就唔可以代表廣州所有嘅城中村，但係可以講咧，三元里而家係城中村嘅一個典範。呢度係機場路公交站場。機場路咧就係以前嘅廣州嘅舊機場嘅主路。喺20幾年前咧，就新嘅白雲機場未起好之前咧，舊嘅白雲機場就喺呢度附近噶啦。所以三元里嘅居民咧，每日都要受到呢個飛機升降聲嘅轟炸。所以三元里村嘅村民咧，對機場嘅搬遷其實係肯定係十分之高興嘅。我哋又翻到嚟剛才差啲出咗去嘅嗰個牌坊嘅門口度，可以睇到嗱，呢度係有安檢系統嘅，同埋咧電動車進出都係要寫紙做登記，要登記個時間嘅。應該係超咗時咧，就要重新出翻去再寫紙㗎啦。我剛才都見到係有啲村裏面嘅治安隊員係要求佢哋係要咁做嘅。呢度有個三元里歷史文化展覽館，同埋裏面咧係小學嚟嘅，三元里小學。呢度有間三元古廟啊，我哋今日唔入去睇啦，因為已經收咗工。同埋咧，剛才講到三元里呢度嘅一個拆遷補償嘅傳聞咁其實呢個亦都係個標準咧，亦都係附近嘅一啲村嘅之前嘅一個標準嚟嘅，就係6000零蚊一方咁嘅補償標準。村民嚟講就肯定好大意見㗎啦，因為呢個同埋以前嘅獵德村嘅價錢對比咧，就非常之犀利嘅。即係你攞到6000蚊一平咧，其實係喺廣州呢度咧，基本上係買唔到屋㗎啦。你可能要去到佛山一啲好偏遠嘅地方先可以買到屋咁。但係你自己如果本身唔係村民嘅話，
你計翻佢咁多年嘅一啲收租方面嘅收益咧，你會覺得好似6000零蚊係好合理嘅，因為你自己唔係村民啊嘛。所以農村城市化嘅一個核心就係利益嘅轉移同埋爭奪，即係有土地同埋冇土地咧，始終係唔同嘅。你有土地咧，就可以年年收租，咁你賣咗個地咧，就一次性收益嘅啫，而且人哋肯定會壓低個價去收你地嘅，人哋都想賺錢嘅。政府係一樣係想賺錢啊！佢無論係出於呢個話將啲錢去用去投入市政又好，點都好啦，佢都係希望有收益嘅。呢個咁嘅價值轉移咧，就無形中就托起咗中國嘅地價同埋樓價啦。啊，兜翻出嚟呢度咧，有個好大嘅商場。最終咧，現代化嘅城市都會將呢啲農村逐漸吞沒，從呢個村民嘅組織轉移為一個商業嘅關係。城中村嘅消亡唔單止係呢個城中村佢本身嘅一個建築物嘅消亡，亦都係佢內部一個組織嘅消亡，就好似獵德村咁。對於年輕人嚟講咧，飲杯星巴克好過喺城中村嗰度食麵啦嘛。嗱，喺度商場外面都係好多食肆喺度嘅喎，同埋咧，當而家呢個收購價錢去到6000蚊一平嘅時候咧，我覺得呢個遊戲都係就結束㗎啦。亦即係話，其實政府認為咧係真係後面嘅樓市係非常之唔樂觀嘅。兜下兜下，又似翻嚟剛才上嚟嗰個地鐵站出口度。呢度其實有間亞朵酒店喺度嘅，剛才冇留意到。咁如果係想喺度附近嘅朋友咧，想揾一啲比較環境好同埋價錢平嘅，即係性價比比較高嘅酒店咧，就可以諗下呢間咁咧。好啦，咁呢期視頻亦都差唔多啦，同大家講聲拜拜，同埋如果係睇到呢度嘅朋友，麻煩點個訂閱啦，唔該，多謝大家。